南華大風吹。你哋每一個都係主角嚟嘅喎。圓滿成功，多謝各位嘉賓。澳門嘅小朋友咧，好多都係唔熟悉澳門嘅歷史故事，咁而佢哋喺一啲嘅繪本啦或者兒童文學裏邊啦，可以睇故事嘅同時，亦都明白自己身處嘅城市嘅故事歷史啦，係相得益彰嘅一件事情嚟㗎。作為同恩絲筆嘅一個統籌嘅人啦，咁其實我哋一向都係希望透過一啲嘅澳門嘅故事啦，令到小朋友咧能夠去了解我哋生活嘅城市啦。好，嗱，睇住哥哥先。咁啊教咗你點挑嘅，係咪啊？再一次等待歡春嘅味道，佢第二個女兒啦。Thank you.